冰水係無形殺手。呢篇文章係邱水旺先生喺琉璃光雜誌2001年5月嗰度刊登過。喺文中佢提過呢，飲冰水而灼傷咗嘅呢，要醫治嘅方法，佢揾咗好多年，但係都從未揾得到呢個藥方。咁其實呢，有一位嘅讀者叫做佘奕先生，佢睇咗另外一本雜誌，係叫做《自然雜誌》207期嗰度呢，刊登咗一篇文章，佢呢裏邊提及有個偏方可以醫到呢個病嘅，咁佢就將佢公開俾大家。文中就係咁講嘅，佢話有一個青年，佢好中意飲冰水，佢每次嘅工作或者運動之後呢，佢都打開個冰箱咁攞啲冰水出嚟，大啖大啖咁樣飲嘅。長久以嚟呢，佢就傷咗個肺啦，不停咁成年咁咳，咁樣如是者係經過咗3年，佢遍尋名醫都醫唔好。佢平時飲水飲茶，如果大啖啲嘅呢，都會唔小心將啲水吞入個肺度，咁個肺呢就會發炎嘅。個文中就話呢，鄉下嘅人經驗知道呢啲叫做傷咗個氣。咁呢，鄉下嘅人有啲叫茶療噶嘛，咁佢哋呢有時就施茶俾啲過路人嘅。有位醫生就怕啲過路人呢頸渴大啖咁飲咯噃，就叫嗰啲僕人，你哋煮茶嘅時候加少少啲穀殼落去一齊煮啦，仲可以一起消毒添。當你敬茶俾客人嘅時候，佢哋睇見有呢啲呢，為咗驚住大啖飲會啃到啊嘛，所以就會細啖咁飲，就唔會傷得到氣啦。咁呢個醫生呢，佢真係好好心，有咁嘅提議嘅。咁竟然呢，呢個青年呢，最後有人話俾佢知噃，點樣可以幫佢醫好個咳，就係呢，叫佢煮啲空心菜。咁佢話呢啲空心菜呢，佢愛嚟煲湯飲，即係煲水飲啦，因為佢唔加任何調味，唔加糖唔加鹽，就咁煲水當滾水咁樣飲。咁佢就用呢個方法呢，飲咗幾個月，真係佢嘅咳嗽完全好翻晒啦。嗱，呢個用冰水灼親嘅就有呢個偏方醫啦，但係邱水旺先生提及冰水無形殺手呢個情況都係存在，因為佢個冰氣下墜會令到你嗰個卵巢子宮嗰度係冰凍啦，而嗰啲男性嘅又會個精子係會凍傷啦，所以亦會引致呢個嘅不育症，同埋嗰個小朋友飲得多呢，又會皮黃骨瘦無胃口嘅。嗱，呢個只不過係可以治佢因為飲冰水而咳嗽嘅啫，其他冰水引致嘅問題都係存在嘅，所以大家都係要小心。